今次揀咗康和堂做針灸美容，原因無他，夠平，188蚊啫。呢度環境都 OK 啊，唔會好逼好多人。針灸前要落個妝先嘅。針灸前會先把脈睇睇身體狀況。開始針啦，好興奮啊！支針只有0.1mm 粗，非常幼細，務求達至零痛感啊！真係唔覺得特別痛喎，係覺得有啲嘢吉吉下，但係又未去到痛嘅程度。有啲部位有1-2下會感覺大啲嘅，但係感覺係越針越爽啊！因為佢有 feel 得嚟係唔痛嘅，會覺得好到位，會有能夠發揮作用嘅感覺。係針眼頭呢個位有啲緊張啫，呢個位係保養眼睛嘅。我特登叫中醫幫我針埋㗎。面部針灸嘅原理主要都係透過刺激穴位、行氣活血、暢通經絡，以調理保養抗衰老為主。一般都需要長期做先至會感受到大嘅分別嘅。建議1個禮拜做1次啦。醫師好熟手啊，成個針灸過程都係幾分鐘左右咋。最後2針，針完，唔係講笑，真係覺得幾爽。唞20分鐘之後起針。針1次雖然冇話好大轉變，但係我覺得面色好似好咗啲嘅。定期做保養下都唔錯㗎。